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啲咧有關喺英國打疫苗嘅資訊嘅，咁就希望咧可以俾到一啲將會嚟英國啦又未打疫苗嘅朋友咧有個參考嘅。不過都想提醒大家啦，打之前咧都盡量做多啲資料搜集啦，咁如果有需要咧都可以尋求一啲專業人士嘅意見嘅。咁我呢條片咧就只係想分享翻一啲咧喺英國打疫苗嘅資訊。咁其實喺英國打疫苗咧，最大部分呢一啲資訊咧都可以喺 NHS 嘅網站嗰度睇到嘅。咁 NHS 咧就係英國主要嘅醫療系統啦。咁依家所有嘅疫苗咧都係由佢哋提供嘅。咁依家喺英國咧有邊啲人可以打疫苗呢？咁其實依家咧18歲以上嘅人咧都可以去打嘅。咁之前咧佢哋一開頭咧就分階段咧俾唔同年齡層嘅人去打啦。因為整個打疫苗嘅進度啦都非常之好啦，咁所以依家咧就已經開放晒咧俾所有成人去打㗎啦。咁如果想要打疫苗嘅話咧，究竟要點樣做先至可以去 NHS 嗰度打呢？咁其實咧都有幾個方法嘅。咁第一種咧就係上去 NHS 嘅網站嗰度預約時間啦。咁我一陣間咧都會逐步咧同大家講解咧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嘅。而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等 GP 聯絡你啦，就係你當初咧喺屋企附近咧登記嗰個 GP。咁佢就會 send 一個短信俾你啦，就話俾你聽咧，你而家可以打疫苗啦，咁你咧就可以聯絡翻佢哋啦，同佢 book 翻一個時間咧去打疫苗嘅。咁而因為依家咧佢哋打疫苗嘅進度咧都幾好嘅，咁所以有時候咧喺某一啲疫苗中心咧，佢哋都會開放出嚟咧係俾人哋 walk in 啦，即係唔需要做任何預約咧就可以入去打疫苗嘅。咁其實呢一個方法咧係非常之適合咧啱啱到英國啦，好想打疫苗，但係咧又未註冊到 GP 嘅時候咧就可以就咁 walk in 入去咧就可以打㗎啦，因為佢係唔需要你俾任何嘅 NHS 嘅號碼俾佢啦，咁只要話俾佢知你個名啦、出生日期嗰啲咧，咁佢就會幫你打㗎啦。咁如果想 walk in 嘅朋友咧，就可以去翻咧你哋自己住嗰個地區嘅 NHS 嘅網站啦，就睇翻咧喺你住嘅附近有冇疫苗中心咧係開放俾人 walk in 入去打疫苗嘅。咁喺網站上面咧都會寫清楚每一個疫苗中心嘅開放時間啦，同埋可以打嘅疫苗有邊幾種嘅。咁都要留意翻，如果你去呢啲 walk in 嘅疫苗中心咧，就盡量咧唔好揀星期六日去啦，因為可能咧就會比較多人啦，同埋要排隊。咁其實如果星期1至5去嘅話咧，基本上都唔使等太耐咧就可以打到㗎啦。而喺英國咧 ，NHS 提供嘅疫苗種類咧，暫時就有3種嘅，咁分別咧就有輝瑞嘅復必泰啦、牛津嘅阿斯利康啦，同埋 Moderna 嘅。咁至於喺英國咧想打邊種疫苗咧，其實咧就係冇得俾你揀嘅，咁佢就會根據咧你俾佢嘅資料，例如係年齡啊、身體狀況等等咧，就會幫你決定咧要打邊一種疫苗嘅。咁如果本身咧上網預約打疫苗嘅話咧，咁佢就會根據咧你填入去嘅資料啦，就只會顯示一啲咧適合你打疫苗嘅一啲預約時間。例如係40歲以下嘅人士啦，或者係懷孕中嘅女士咧，就只係會見到咧復必泰或者係 Moderna 嘅預約時間嘅啫。咁喺英國啦，第2針咧係8至12個星期之後先打嘅。咁如果你係上網預約嘅話咧，其實你係一次過咧就會預約晒打2針嘅時間嘅。咁當然如果之後咧你計劃有變想早啲打或者遲啲打咧，都可以登入翻 NHS 嘅網站啦，然之後就可以改翻你個預約時間嘅。咁 NHS 個網站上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咧關於疫苗嘅資訊嘅，例如係佢嘅成效啊，疫苗入邊有啲咩成分啦，打完之後有機會有啲咩副作用，如果係懷孕中或者係餵緊母乳嘅人士咧，有啲咩要注意等等嘅資訊咧，都可以喺 NHS 嘅網站上面睇翻嘅。咁如果大家咧想上網預約嘅話咧，依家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咧係點樣做嘅。當你上咗 NHS 嘅網站之後啦，咁其實拉落少少咧就已經會見到咧係有關 COVID-19 vaccination 呢個位啦。咁撳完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個 book or manage your vaccination appointment， 咁即係咧去預約翻你個打疫苗嘅。咁然之後咧都會有少少簡介話俾你聽咧呢一個服務係點樣用啦，同埋邊啲人咧係可以預約嘅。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撳呢一度去 book my appointments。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咧知唔知道自己 NHS 嘅號碼係咩？咁如果咧大家有登記到 GP 嘅話咧，就應該喺 GP 嗰封信嗰度咧就會見到你自己個 NHS number 嘅。咁下一步咧佢就會叫你輸入翻自己個 NHS number 啦，咁然之後就咁繼續。
咁然之後咧就會入翻你自己嘅出生日期，咁佢就會幫你咧核對一下喺系統入邊嘅資料嘅。咁入完你嘅出生日期之後咧，佢就會有個位啦，俾你入翻自己個 postcode 啦，咁佢就會根據你個 postcode 咧揾翻你呢度附近咧最近嘅疫苗中心俾你揀嘅。咁揀咗你想去嘅疫苗中心之後咧，你就可以揀翻日子啦同埋時間。咁如果咧你唔記得咗自己 NHS number 嘅話咧，你就可以就咁入翻你個全名啦、出生日期同埋你嘅 postcode 咧，咁去對翻系統入邊嘅資料咧，都會可以揾到你個 account 出嚟嘅。咁如果咧都係揾唔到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去睇一睇咧，會唔會附近有得 walk in 嘅？因為其實依家有做 walk in 嘅疫苗中心咧都幾多嘅，咁都可以上翻咧你所屬地區嘅 NHS 嘅網站咧去睇翻嘅。咁我嗰陣時打疫苗嘅程序咧係點嘅咧？咁其實咧每一個疫苗中心咧，我諗運作咧都唔係完全一樣嘅。咁我呢度咧只係講翻啦，我哋喺 Birmingham 呢度附近嘅一個疫苗中心咧，大概係點樣運作。咁同埋咧，我當初咧都冇去拍片或者影相啦，因為唔想咧阻住嗰度嘅醫護人員做嘢。咁所以咧都係我口頭上同大家可以講一講咧個程序上係點嘅。咁當時咧我就係上網啦去預約咗我打疫苗嘅時間啦。咁佢個 email 度咧就會有一個 reference number 俾翻你。咁當我一入到去咧，咁就會有個人咧問翻我個 reference number 係乜嘢啦。咁然之後佢就問翻我叫咩名啦，同埋出生日期係幾時，咁就去盡量對一對翻啲資料先嘅。咁然之後嗰一下咧，佢就已經俾咗一張貼紙我啦。咁上面咧就寫住 Pfizer， 咁即係咧我將會打輝瑞嘅復必泰疫苗嘅。咁同埋咧佢都會有張紙仔咧寫一寫翻你個 NHS number 俾你，因為到時咧上面啲護士咧係需要去輸入翻呢一個嘅 number 嘅。咁之後咧就去到一個等候區啦，咁都有維持翻相當嘅社交距離嘅，咁都唔會話同旁邊嗰個人咧坐得好近。咁當一有護士打完前一個人嘅疫苗有得閒嘅時候咧，就會叫你過去噶啦。咁其實咧佢哋嗰啲一個個打疫苗嘅站咧，其實都幾多嘅。我上到去咧，大概我諗見到都有20幾個位嘅。咁每一個位咧都會有2個醫護人員啦。咁我一坐低嘅時候咧，第一個咧就會再次去對翻我個名啦、出生日期啦，咁就去確認翻啦呢個 NHS number 咧同呢個人咧係吻合嘅。咁之後咧佢就會簡單咧問一問我嘅身體狀況啊，例如係有冇藥物敏感啊，或者最近有冇打過流感嘅疫苗啦，同埋有冇出現過呢一啲 COVID 嘅症狀嘅。咁然之後同第一個護士傾完之後咧，佢就會安排我坐一坐過去隔離啦，咁就會有另外一個護士咧去講解翻我今日將會打嘅疫苗啦，大概會有啲咩副作用嘅，同埋當呢啲副作用出現嘅時候咧係可以點樣去處理嘅。咁例如咧係打完之後有手臂腫痛啦，或者一啲輕微好似感冒咁樣嘅症狀咧，其實係屬於正常嘅。咁如果開頭可能有少少頭痛啊，或者發燒啦，咁佢都會建議咧我哋去食止痛藥嘅。咁如果係發燒啦，但係2日之後咧都仲未退燒嘅話咧，咁就要即刻咧去做翻呢個 COVID test 嘅。咁佢最後打之前咧，亦都提醒我啦，咁就算咧打咗2針之後咧，都盡量咧要維持翻所有嘅防疫措施啦。咁例如係戴口罩啊，同埋同其他人保持社交距離呢啲。咁之後咧就係打針啦。咁其實咧成個打針嘅過程咧，真係幾秒鐘咧就完成㗎啦。咁之後咧就貼咗塊膠布仔上去啦。咁之後咧你就可以行過去另外一邊個休息區嗰度咧等翻15分鐘嘅。因為萬一出現任何嘅敏感反應啦，其實在場嘅醫護人員咧都係有佢哋嘅專業知識啦，同埋相應嘅藥物咧係可以即刻處理到嘅。咁所以都好建議大家咧，千祈唔好覺得心急啊，話要走咁樣，真係坐翻15分鐘咧，觀察下自己嘅身體狀況咧，先至離開。咁坐夠15分鐘之後，如果覺得自己個身體狀況咧冇咩異常嘅話咧，就可以離開㗎啦。其實我打完之後有冇出現過啲咩副作用呢？咁其實依家咧我淨係打咗第1針啫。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唯一個副作用咧就係手臂腫痛啦。咁即係其實由個針口位啦，去到大概手踭嗰個位置咧，其實係大概有2-3日左右咧係唔係好用到力嘅。咁好似有時都會痹痹地啊，都會 feel 到佢腫痛咁樣嘅。咁但係大概過咗4至5日左右咧，其實就已經完全復原晒㗎啦。咁其實我當時打完之後休息咗1日啦，跟住再之後嗰日咧就已經可以正常返工，其實影響咧都唔算好大嘅。不過其實副作用呢啲咧都真係好難講嘅。咁有人咧可能會好大反應啦，或者有人係完全冇反應。咁有啲人都話咧第1針冇反應咧就唔代表你第2針都冇反應㗎喎。咁如果對於呢樣嘢太擔心嘅話咧，都可以喺打之前咧徵詢返醫生嘅意見嘅。Now it's never too much.
咁其實好多人都話咧，打之前咧就盡量飲多啲水啦，咁就食飽飯咧先至去打嘅。咁打完之後咧，亦都要有翻充分嘅休息啦，咁同埋咧盡量唔好咁快做啲太劇烈嘅運動，咁啊同埋盡量注意翻自己身體狀況有冇啲咩特別嘅變化。咁以上咧就係我想分享俾大家咧有關喺英國打疫苗嘅資訊啦，咁希望幫到咧未打疫苗嘅朋友，咁大家隨時咧都可以上翻去 NHS 個網站咧睇翻最詳細嘅資料嘅。咁希望呢條片俾到一個有用嘅參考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嘅話咧，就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Because when push comes to shove, girl, just trust I